Hello，Love UCL 嘅朋友，你哋好，我係謝思文。心態上面都冇嘅，因為都係演翻 Man 姐呢個角色啦。咁但係劇情方面當然有唔同啦，同埋我嘅身份都有些少唔同嘅今次嚇。咁而家唔方便講太多啦。咁但係希望到時播出街嘅時候，你哋會鍾意新一個 Man 姐嘅形象。冇啊，喺米蘭stay behind 咗4日就當放假咯。咁都係玩咗4日嘅，都好 relaxing 嘅。咁因為要翻嚟拍嘢啦嘛，咁所以就冇得玩咁多咯。自己都要收心養性喺度睇下劇本啊，改下劇本啊咁。咁首先梗係儲錢最重要啦。咁但係儲咗個錢點用咧？好多人咧儲咗錢擺喺度，好容易突然間就使晒㗎，不知不覺就點解冇咗咁多嘅咁，所以呢啲時候咧就需要銀行嘅客戶經理啦，佢哋喺有呢一方面嘅知識啦，同埋資訊啦，同埋好多 product 啦，咁令到我哋可以將我哋揾到辛辛苦苦揾翻嚟嘅錢可以越滾越大咯。